Hello， 大家好啊！我係中山石岐妹圈圈，幫你揾靚樓。咁今期咧嚟到呢個中山城區中心地帶嘅呢個靚盤啊，推介俾大家，係呢個屬於火炬嘅呢個德寶怡高。咁相信好多朋友咧就會聽過有一個好大嘅商場啦，叫富日城 Top Park 同埋呢個 Coco City 嘅。咁呢個商場咧就係位於離呢度嘅一個直線距離咧就係800米左右，即係等於行路嚟講就係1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噶啦。所以你話橫跨2個商圈，同埋咧佢呢度咧成個佔地面積咧有成300畝地咁大嘅，同埋呢個花園咧，你可以見到啦嚇，而家入到嚟呢種舒適程度啦，同埋佢呢個係一個低容率嘅一個花園，同埋咧佢係全部係包圍住嘅，係所有嘅住宅區咧係唔近路邊嘅，所以係噪音係降得特別低嘅，所以我係非常推薦大家嘅。包括咧你而家可以見到啦，樓都係特別闊嘅，基本上係唔會有望樓嘅呢種狀態咯。咁咧，我哋今日拍攝嘅呢個咧有嘅面積咧就係主打3個面積嘅啫嚇，就係116平方嘅2+1戶型，同埋咧168平方嘅4房南北對流戶型，以及係259平方嘅呢個大平層單位，俾大家去睇下。咁我哋呢度啦嚇，講下呢邊嘅商業配套啦。出面咧除咗咧有呢個嘅商業街啦，比如係呢啲解決你日常需要嘅華潤萬家啦、便利店，同埋咧肯德基、KFC。呢啲麥當勞等等嘅呢啲嘅牌子咧，同埋呢啲嘅餐廳咧，都會喺出面嘅。所以你話基本上係解決咗你個日常嘅需要。啱啱我哋提及啦2個商場啦，咁你話想要一啲大商場咧，就直接步行去到呢度都得噶啦。咁比如你話想去遠少少玩嘅話咧，咁可以去到啦，我哋15分鐘嘅車程咧，可以到達呢個紫馬賓騰同埋呢個紫馬嶺公園啦，以及仲有我哋嘅呢個遠洋城大信都可以㗎嚇。咁15分鐘之內咧就會到達萬象匯假日廣場石岐呢啲中心地帶㗎啦。咁入返嚟睇下，可以見到啦，呢個屋苑咧基本上佢已經係入住咗4年多嘅時間㗎啦，但係佢依然保持住咁靚嘅一個質素啦。咁就係呢個關於物業管理公司咧，呢個真係功不可沒嘅。咁我哋呢個物業管理公司咧係咩公司咧？就係呢個迪興實業。咁迪興實業咧就係同時就係呢個德寶怡高嘅呢個開發商嚟嘅喎。咁佢比如有喺我哋中山係做咩產品嘅咧？就係相信大家咧好多香港朋友佢搭車嘅時候咧會知道我哋中山東區有個站點叫盛景上風。咁我哋盛景上風嗰帶咧全部係屬於寫字樓區域，亦即係我哋金融街。咁我講緊嘅就係好多嘅銀行啦，好多嘅辦公室啦，好多嘅寫字樓做金融區域嘅都會喺嗰條街度。甚至咧佢會有個紫馬賓騰啊，咁呢種嘅都係住宅區，以及咧同埋公寓嘅區域嘅。咁所以講緊嘅就係一個即係嗰邊嘅話咧，可以相信咧有啲朋友去過就知道噶啦。咁嗰邊嘅寫字樓啦，一啲嘅設計啦，各方面咧都係好有品質嘅。咁所以相對嘅品質咧就可以見到啦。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德寶怡高咧，你可以見到嘅佢成個綠化嘅管理，以及係呢啲環衛工人都係非常盡職盡責嘅喺呢度喺度去清潔緊呢個小區嘅。咁包括你可以見到啦，你就算你有啲行動不便利嘅朋友，咁當然你都可以即係扶住呢個扶梯上嚟。嘅同時有啲朋友或者係手腳唔係咁方便啊，咁推住輪椅啊，呢啲都冇問題嘅嚇。入到嚟可以見到鳥語花香嘅感受啦。咁呢度仲會有啲休閒嘅區域啦，俾到大家可以喺呢度，比如小朋友落嚟玩攰咗啊，可以有地方去唞下，同埋可以喺呢個大自然裏面咧，可以喺呢度讀書啊，咁都係好正嘅一個選擇啦。咁呢邊嘅住宅區咧，我哋一共咧有12座樓嘅。係咯，咁啱啱嗰邊嘅區域，包括呢度後面上嚟咧，可以見到啦。有啲好似獨棟咁樣嘅，呢個咧就係別墅嚟嘅。咁我哋別墅嘅賣緊嘅價錢咧，咁呢啲獨棟咧就去到係1000萬以上嘅，一共有30套嘅單位。咁我哋仲會有啲聯排別墅喺後面嗰一排入面嘅。所以如果關於別墅方面咧，呢種豪宅嘅了解嘅朋友咧，可以再去睇翻呢啲嘅資料嚇。咁今日我哋主要係介紹呢個德寶怡高嘅2區，咁呢邊嘅住宅樓啦。可以見到樓距真係非常闊嘅，甚至真係入到嚟啦。因為個寫字樓咧係包圍住出面嘅呢個街邊嘅，所以咧就唔會有噪音。而家都係講翻呢個重點啦。不過咧呢個樓宇咧可能就如果想要裝修嘅朋友咧，可能就要考慮翻，因為呢個咧就係講緊嘅一個弊端啦。咁需要係話佢係無坯。咁我相信有啲追求品質型嘅朋友嚟講嘅話咧，佢覺得 DIY 都係一件好好嘅選擇嚟嘅。咁包括你話如果想去打高爾夫球嘅話咧，咁揸車咧都係20分鐘以內絕對可以到達噶啦。講緊就係呢個長江高爾夫球場啦。咁呢度小區裏面咧應有嘅都會有，包括網球場、羽毛球場啦，以及仲有呢個高爾夫球場嘅練習室都會有嘅喎。同埋泳池啦。所以咧喺呢個小區裏面咧，你解決到你好多嘅呢個嘅運動嘅需求噶啦。包括咧我哋即係1樓大廳呢個位置啦，都會有好多嘅休閒娛樂區域啦，兒童樂園啦。
同埋呢個我哋嘅 lobby 都係好靚嘅。你可以見到啦，一個小區嚟講嘅話，即係物業管理係非常重要嘅。咁而家咧呢度可能呢一層樓咧就大概講緊佢入住嘅時間咧就已經去到係2年噶啦，但係咧可以見到咧可以保持到咁靚啦，呢個大廳嘅位置，同埋咧就係呢啲細節位咯，清潔得非常嘅乾淨。入到嚟你可以感覺到真係一個好舒適嘅。咁比如親朋戚友過嚟玩下嘅時候，都覺得係好舒服自在嘅感覺。咁而家咧呢邊咧，我哋基本上咧係即係電梯嚟講咧就係2梯，係3伙到4伙嘅。咁而家我哋即刻上去睇樓。Hello， 上到嚟咧，頭先咧電梯咧仲加有冷氣添嚇。咁嚟到呢度係2梯3伙嘅。咁而家我哋先嚟睇下先嚟睇一個細面積單位，係116平方嘅2+1戶型，即係等於3房2廳2衛。咁兩邊咧就係188嘅4房單位嘅嚇。咁而家先嚟介紹呢個細面積單位先。咁入到嚟啦，可以見到啦。咁今日嘅呢邊嘅樣板房嘅設計咧，就係比較現代嘅工業風嘅嚇，現代化啲嘅。咁佢呢個餐廳位置咧係做咗開放式嘅。咁當然啦，因為呢度係無坯交付啦，你自己想點 DIY 都得啦。如果你話覺得呢個餐廳位咧，可能有啲如果係長輩咧就唔係咁中意呢樣設計嘅話咧，咁攝影師個位置咧完全可以做成一個餐廳位置嘅。咁可以睇翻先。咁呢個咧就係3+1嘅第一間房啦。可以見到啦嚇，佢而家目前嚟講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書房。當然啦，如果你話嫌個廚房咧唔夠大嘅話咧，呢埲牆咧完全可以剝咗佢嘅，咁咧就可以延伸出嚟，可以更加大啦嚇。咁當然你話而家咁樣嘅半開放式咧，你都可以做成一個完完全全密封式嘅。咁呢度咧就成為咗另外一間房嚟使用噶啦嚇。咁嚟睇翻我哋成個客廳先，成個客廳咧我哋係4米嘅開間啦嚇，空間咧係4方4正嘅，好大嘅嚇呢個設計啦。咁空間感利用率係非常好嘅。咁甚至係佢南向呢個光線啦，雖然係低樓層，但係咧都係好靚嘅一個景觀效果。嘅主要因為呢度綠化率咧係好高嘅。咁望出嚟呢度咧就係網球場啦。對面呢一排咧全部係呢個別墅區。咁目前咧我哋所在嘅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德寶怡高嘅2區啦嚇，可以見到咧都係一樣，同呢個客廳開間一樣嘅4米嚇，超級闊。咁咧而家咧就去睇翻我哋嘅一個廚房先。廚房呢邊咧入門處你可以見到一個小雙門冰箱啦，呢個位置啦嚇，包括咁闊嘅一個L 型嘅7字形嘅一個廚房啦，同埋咧仲有個生活露台，呢度咧就可以擺放呢啲洗衣機啦、雜物啦，甚至你話個陽台唔想晾衫，喺呢度晾都好通風喎，因為佢都係南向噶嘛。咁而家咁樣嘅你可以見到啦嚇。當然你話呢一啲咧全部做成呢個裝飾櫃咧都係非常好嘅嚇。擺放更多嘅嘢啦嚇，好實用。咁而家我哋去睇翻呢個嘅房間格局先。第一間房咧而家係打造成為咗兒童房嘅裝飾啦。咁呢個咧如果你話啱啱嗰間書房咧變成兒童房，呢間房咧做成長者房嘅話啦嚇，呢個光線啦，呢個窗啦非常好嘅。咁包括咧你可以見到啦，呢邊係到頂嘅一個衣櫃設計啦，空間係咪好大咧？係啊，放埋被都冇問題啊，樓上嚇非常好噶。咁而家咧再去睇翻隔離嗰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公共衛生間噶啦。公共衛生間呢邊咧雖然唔係好大，但係佢勝在係實用嘅。你可以見到啦，係乾濕分離各方面嘅呢個洗手台咧，都係做到係完完全全嘅非常合適嘅一個實用型。到達主人房配套嘅洗手間，空間都係一樣嘅。咁再嚟睇下今日嘅呢個房間嘅格局嘅主人房啦，哇，真係非常大，2米嘅大床之外，仲有呢個飄台咧咁德寶怡高呢邊嘅飄台咧，佢嘅實用性係非常高嘅，甚至你可以剝咗佢咧咁就可以變成真係呢個空間啦，好似第4代住宅咁樣嘅。咁樣嘅大窗配埋都係一個咁大嘅衣櫃，男女主人共同共用咧，呢個空間咧都係足夠噶啦，非常好嚇。咁而家我哋睇完咁呢個細單位面積啦，咁講下價錢先。咁呢個積咧，我哋目前係賣緊係12000幾一方嘅，咁咧係樓層咧仲係有得揀嘅。咁總價落嚟咧就等於係140萬同埋150萬之間啦嚇。所以你話中意呢種品質追求型啦，生活配套啦，同埋呢啲咁舒適嘅環境咧，我覺得呢度係非常好嘅選擇。咁而家到達咧呢個係187平方嘅4房2廳3衛，即係等於係2個套間嘅嚇。入到嚟入門處嘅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啦，佢呢個門咧都係 set 到好大嘅，好似子母門咁嚇。咁甚至咧佢啲門前嘅呢個位置咧
可以變成一個小入戶。小入戶呢邊咧就可以做成呢一排嘅鞋櫃延伸出嚟，非常好。咁咧呢個戶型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南北對流開間咧有4.5米咁闊嘅，可以見到啦。哇，今日嘅通風非常好啊！特別係風大嘅時候咧，基本上真係夏天都唔使開冷氣啦，咁誇張嚇。睇翻呢個7.5米嘅大露台，哇，成個空間感超級闊啊！咁呢度咧完全咧做成一個小餐台啦，喺呢度同朋友一齊，同埋甚至同家人一齊咧去享受呢種休閒娛樂時光，真係冇得彈。落面呢邊咧可以見到啦，呢個網球場啦，同埋呢度嘅綠化啦，非常好嘅。同埋有一點喎，呢度咧真係比較低密度嘅，你可以見到啦嚇。基本上咧佢樓距係好闊嘅，咁係真係望唔到樓嘅，所以呢種景觀係非常好。咁而家就入翻去我哋呢個格局先。呢邊就係一個餐廳，而家可以見到係6人圓台，當然8到10人都唔成問題。隔離呢度咧入嚟就係一個廚房，廚房咧其實呢個門咧係可以大氣啲嘅設計嘅，只不過而家係做咗呢個嘅裝飾櫃，所以係實用性係高咗。但係如果你話你中意大方啲嘅咧，可以唔要呢種設計嘅嚇。咁呢度有個窗啦，都係望到呢個咁靚嘅園林，同埋咧呢個係都係 L 字形、7字形嘅。咁而家呢度做埋焗爐啦，咁你話做一個完全大嘅雙門冰箱咧，咁呢個都係好好嘅選擇。咁而家咧就向住北面嘅呢個陽台啦。北面陽台呢邊咧可以見到嘅，樓下呢度咧都有呢個嘅羽毛球場，同埋咧呢邊咧係有幾個練習場嘅喎，有網球場啦，甚至仲有埋高爾夫球場嘅練習場嘅嚇。你話中意啲咁樣嘅運動型嘅呢種咁靚嘅綠化小區咧，我覺得呢度真係一個好好嘅選擇。甚至可以見到前面呢度咧就係呢個嘅寫字樓區域㗎啦。咁呢邊嘅寫字樓區域咧都係一啲比較大嘅一啲公司啦，包括我哋中國鐵通啦，同埋咧就係嗰個萬科總部都喺呢度，同埋我哋貝殼嘅呢個簽約東區嘅呢個簽約中心就喺呢度嘅，所以你話係都係一啲比較大嘅企業咯。咁完全係由呢個開發商去選擇呢啲嘅企業嘅，唔係話佢哋想入嚟就可以入到嚟嘅。陽台開間咧可以見到啦，咁闊落都係去到5米嘅非常大。咁呢度咧你完全就做成另外一個洗衣房都得嘅。咁而家我哋到達嘅係呢個第一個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呢個咧就當然比翻啱啱個面積嚟講係仲加大嘅，仲加闊落。咁呢度咧而家係做成一個書房，呢個就係你私人嘅專享空間啦，好大嘅。佢每間房嘅格局咧都係好實用嘅，因為你可以見到係因為佢就係一個無飄台嘅設計。我個人係非常中意呢種無飄台設計。咁甚至你可以見到即係開發商俾咗更多可能性俾你，分開咗2張床嚟擺。咁呢個嘅實用性會更加高噶啦。呢個每個窗咧望到嘅園林景色都係一樣非常靚。咁同埋咧，開發商呢邊咧都係展示得更多可能性啦，所以佢每樣嘢咧都係比較用大嘅 size 俾你見到啦非常實用。咁呢邊咧就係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呢度咧就係一樣嘅格局嘅洗手間，再到呢邊可以入翻嚟就係呢個雙人床啦，同埋呢個當然佢保留咗呢樣類似飄台咁嘅嘢同埋望到咁靚嘅園林景色，到頂嘅衣櫃雙排嘅。跟住再到呢間係長輩房嘅套房，哇！呢個更加大啦，呢個洗手間呢邊係啊，咁長者咧完全有佢自己獨享嘅一個衛生間嘅區域同埋呢邊咧都係做咗呢個嘅大書台雙人大床以及一樣格局嘅呢個嘅衣櫃咯。好啦，咁咧呢個就係算係中等面積嘅呢邊嘅戶型。咁咧而家呢邊嘅格局咧，我哋而家買緊嘅係樓層咧就有3樓、10樓、12樓、14樓嘅呢啲嘅雙數樓層去選擇嘅。講緊咧就係250到260之間嘅一個總價就可以攞低，相當於咧係毛坯嘅價錢嚟講咧就係13000幾以上就咁樣嘅。咁而家咧我哋去睇一個更加大嘅單位。上到嚟呢邊咧係2梯2戶嘅。咁頭先咧就睇到呢個電梯嘅牌子咧就係日立大品牌，即係國內嘅好大嘅品牌嘅，好有品質嘅嚇。咁而家我先俾大家睇一個細節先。我頭先係模型當中見到嘅，佢除咗你可以見到啦，呢啲咁嘅位置咧，佢做得特別靚之外，包括呢啲窗特別靚之外，仲有一個亮點喎。一下打開呢個消火通道嘅時候，你可以見到啦，哇！即係好少見到係有連呢個樓梯咧都可以做到咁靚嘅地方啊！呢個真係好驚豔我㗎嚇，我真係覺得呢個發展商係好用心咁做佢呢啲產品啊！咁而家我哋先睇翻259方嘅5房單位呢個係真係大平層面積入到嚟可以見到啦，成間屋佢而家採用嘅就係呢種簡約風格啦，哇！10米長嘅一個大開間，開放式廚房都喺呢邊。咁呢個客廳咧真係餐客合一嘅嚇，
其實呢個位置咧，佢可以做成一間房嘅，只不過佢而家嘅設計空間啦，就係變成咗一個開放式嘅廳喺呢度，係咯。但係其實包翻起身做間房咧，仲加實用啦嚇。咁如果你話屋企咧人口比較多啲嘅，咁一齊咁樣居住好正嘅。咁而家我哋睇翻呢個南向嘅陽台，哇！成個南向陽台咧都有成10米長，基本係20個方咁大啊，可以見到啦。佢呢度咧而家呢個位置咧，佢隔開，咁我覺得咧完全咧可以做成一個family day， 即係家庭日嘅一個封起身嘅窗咧，做成一個餐廳仔都係好正啊！喺度感受下呢度嘅風景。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呢個高區域嘅呢個別墅啦。啱啱講緊嘅呢個定製型嘅別墅咧，真係唔係話你想買到就可以買到噶啦。係啊，真係好靚嚇。咁可以見到咧，成個小區而家入到嚟啦，都係好安靜嘅。樓宇之間真係見唔到樓嚇，呢種隱私性特別好。咁而家我哋睇翻呢個廚房呢邊嘅，廚房呢邊咧可以見到啦嚇，係比較現代化啲嘅 open kitchen， 即係開放式嘅廚房。咁你話如果係有啲實用型嘅家庭咧，佢比較中意一啲想要封閉式嘅，當然喺呢度做翻呢個推拉門都冇問題嘅。只不過佢展示而家呢個佢呢個裝修設計俾你睇下先嗱，雙門冰箱同埋我哋嘅呢個烹飪區域、洗切區域都係可以分工好明細嘅時候，甚至呢度出面咧做埋你個呢個西化嘅焗爐啊，呢啲嘅烹飪啊，即係烘焙啊，呢啲好正㗎嚇。咁呢個陽台咧就係南北對流啊嘛，咁呢個係北面嘅，北面嘅呢個陽台見到嘅其實呢一間房咧就係可以做成工人房㗎啦，係啊，即係呢個任你設計啦嚇。咁呢邊可以見到嘅呢個就係寫字樓呢邊嘅呢個區域，啱啱都有介紹過㗎啦。樓下咧呢度咁多個停車位啦，小區出面都有咁多停車位嘅，入面咧就係停響地下車庫啦嚇，當然。咁而家咧佢而家由於佢而家係做緊呢個畫展啊，咁當然呢個開發商嘅老闆咧都好有呢個藝術嘅追求啊。就有合作一啲嘅畫展啦，同呢啲嘅畫家合作，所以咧佢呢個大平層而家係展示緊呢個畫展嘅期間嘅，所以咧而家就係只能見到嘅一個大概嘅一個房間，佢冇放床啊，冇放呢啲衣櫃呢啲嘅，但係你可以見到啦，呢啲積都係好實用嘅，呢啲飄台咧都可以揼咗佢嘅，咁就更加闊落啦，成個空間啦非常好用而家佢呢個衣帽間同埋呢個洗手間就做緊呢度嘅，係咁咧就第一個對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個洗手間。洗手間喺呢度，非常大啦嚇。咁就同埋呢個咧就可以做成呢個兒童房啦。兒童房呢邊咧佢都可以有獨立嘅洗手間喺呢個位置嘅。所以啱啱提及嘅就係3個套間啊嘛，係啊，即係各自有各自嘅呢個衛生區域啦，即係互不干擾咯。咁呢邊咧就係係咯，可以睇翻佢每個房間啦，你可以見到啦嗱，啲飄台拆晒咧。真係準第4代嘅產品㗎啦，呢啲咁樣。咁而呢個戶型咧259方嘅，基本上係我哋德寶怡高最大嘅單位嚟㗎。而家係賣緊嘅價錢咧，去到2萬蚊一方㗎嚇。咁咧就睇翻自己嘅預算 budget 嘅需要啦嚇。咁呢邊嘅一個產品，頭先咧都配套都同大家講到好明確㗎啦。所以咧中意呢種既要低密度住宅，又要揾得住得舒適，同埋咧衣食住行都方便嘅。呢個小區，我個人真係非常推介嘅，所以咧今期咧多謝大家收睇，我係中山石岐妹圈圈，多謝大家，拜拜。